果你第一次嚟佛山咧，除咗嶺南天地之外咧，有個地方一定要去嘅，就係祖廟。嗱，入到嚟祖廟咧，有一樣一定要做嘅，就係睇舞獅啦，醒獅。等我表演。我要打10個，其實葉問咪真係打10個嘅咧，即係要問一問。大家細個咧有冇睇過金庸小説啊？多數咧黑起飛嗰啲咧，都係全部都係武俠嘅秘笈嚟噶嘛，即係咁樣第一招，跟住一路，嚟到展館嘅尾聲咧，就學埋葉問嘅最後嗰10式啦。大家邊招打邊招，好明顯啦！我要打10個。睇完葉問啦，梗係睇埋黃飛鴻啦。你會問點解黃飛鴻係咁樣？唔知啊，入去睇啦，係啊。係時候學下黃飛鴻嘅武功啦，武功室嚟啊！我有睇周星馳喎《鐵線拳》。哦，嗰個係真係識嘅喎。